情況是這麼個情況。Hello，我係蚊兒，今晚5集。入得好順利啊！叫個14索同埋7萬先。有機會轉行做篇章打手。第二鋪降咗6萬，斷晒啲萬字。咁做雖然格局唔係好大，但係想收分先，睇下後面有冇機會叫返戶。摸返隻紅中咁都好嘅。喂，都係4萬。所以呢個6萬降得物超所值。哇，6、9萬嗰邊基本就廢㗎啦。究竟會摸乜嘢字摸呢？嗱，有幾多個係轉咗6、9索㗎？9索都幾多喎？呢鋪贏27分，睇連住嘅第3鋪。叫個5、6、8、9筒，即叫即摸，贏12分，睇連住嘅第4鋪。呢個3索搭咗飛機過嚟，上鋪下字摸，贏18分，第5鋪。早早地講咗佢。兩隻都冇用嘅。趕得切上車。呢隻7萬好靚，贏15分。